呢個好鋒利嘅一把刀嘅，個利器喎呢個真係。手術刀片啊！手術刀片啊！呢個係。哇！直接上手啊！呢個師傅表演嘅係一個咩法門？刀槍不入啊！直接。你睇唔睇到有痕㗎？你睇唔睇佢而家畫到有痕喺度已經。追佢啊！哇，好恐怖！來自己玩，來自己檢查這個刀，來檢查。你打沒帶？你邊囊，該打沒帶？拿張紙來。佢而家話要攞張紙去示範，咪真係好鋒利呢個刀啊！因為唔可以用我哋去示範。冇理由係攞阿爽去示範㗎嘛。好，我哋試下攞個袋去戒下。嗱，你睇下，佢真係一嘢就戒開咗啦把刀，大家睇到啦。 O 嘴，阿爽已經 O 到 O 嘴都唔識講嘢啦！呢個師傅嘅法門，太勁啦！突然間喺我隔離咁樣去刮自己，跟住完全冇事喎。咁而家師傅佢嘅師傅係呢個啊嘛，係嘛？係。我聽人確保。呢個係係啦，就係阿贊吉師傅嘅。阿贊吉泰國最犀利嘅白衣。全泰國最犀利嘅白衣占卜師。好。超犀利！今晚呢個唔係占卜師啊，呢個法術嘅師傅。法術添啊！係啊。哦。全泰國第一刀槍不入，現在活在世上嘅。今晚直播同大家全泰國刀槍不入嘅師傅。留意我哋直播啦，真係。Oh my god！好。今晚直播見。好。